即係 boss 唔會話去 reject 你個 annual leave，因為佢會 appreciate 你係 take 一個 time off 去享受自己你嘅生活，即係當 take 一個 break 咁樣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呢條片嘅 background 啦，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啦，因為之前有好幾條片都有喺呢間房度拍過咁樣嘅，但係又好似冇好正式咁介紹過咁樣嘅。咁呢間房咧就係我屋企嘅 theatre room 啦。咁你可以見到後邊有一個書櫃，係非常大嘅書櫃，但係90% 嘅嘢都唔係我嘅。咁跟住呢度啦，就我哋有一部電視，就係呢個位。咁跟住 corner 位呢度咧，就係我呢個嘅 work from home 嘅 set up 咁樣嘅。咁我之前啦 work from home 啦，就唔係喺呢間房嘅，就直情喺我自己睡房咁樣嘅。咁做耐咗之後啦，就發覺就想同自己瞓覺間房啦，同埋做嘢嘅空間啦，就有少少距離咧，即係分開下咁樣就好啲咁樣嘅，就唔想24小時做嘢瞓覺都喺嗰間房。跟住就開始就喺屋企唔同嘅角落啦，就去物色下究竟有邊個好嘅 area 係可以 set up 我自己嘅 home office 咁樣啦。咁就執咗呢個 theatre room， 就喺角落頭呢個位咧，就買埋啲台凳咧，就 set up 咗呢個位啦。咁暫時都幾滿意呢個 set up 咁樣嘅，都幾好。跟住就有個窗咧，就係望到出邊馬路咁樣嘅，非常好。咁所以今日咧就打開部相機啦，就其實係靈機一觸嘅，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呢個澳洲嘅辦公室文化咁樣嘅。因為見到好多人啦移民過嚟澳洲啦，好多人都係做生意，咁或者唔係真係翻去辦公室去即係幫人打工咁樣嘅。咁所以澳洲辦公室文化嚟講咧，喺 online resource 嚟講咧，其實就反而唔係咁多揾得到。咁所以亦都係以我呢個 personal experience 嘅 perspective 嚟睇啦，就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澳洲辦公室文化係點樣啦。咁同世界各地嘅工作文化相比啦，澳洲嘅工作文化其實係 informal 啦同 relax 嘅，係出咗名嘅澳洲嘅工作文化。咁亦都聽聞啦，係話最受歡迎嘅體驗之一嚟嘅。咁呢個真唔真呢？咁就留待大家去了解下啦。咁或者大家睇完呢條片就覺得你係咪想追求嘅體驗之一啦？第一樣嘢啦，好出名嘅就係 work-life balance 啦。咁澳洲嘅辦公室文化係非常之着重 work-life balance 嘅。冇錯，佢哋澳洲人對自己嘅職業啦都係非常之認真，但係同時間佢哋亦都非常之重視同朋友同屋企人一齊 gathering 嘅時間嘅。咁所以澳洲大多數嘅工作場所啦，都係非常之着重 work-life balance 呢樣嘢嘅。咁所以佢哋放工就真係放工，翻工就真係翻工。所以你亦都唔好 expect 佢放工之後會覆 email 聽電話咁樣咧，佢哋係唔會睬你嘅。澳洲嘅 typical 嘅 working hours 啦，就係每日7個半鐘頭，所以一個禮拜嘅工作時數啦，就係37個半。咁你可能話啦，喂，咁零丁嘅，咁其實都係同一日翻8個鐘冇分別嘅，只不過我哋中間個 lunch time 係唔計，所以就每一日 take out 咗30分鐘，所以就係37個半咁樣嘅一個禮拜。當然仲要睇翻你自己嘅 employment contract 啦，睇下需唔需要你 OT 或者你需唔需要 shift work 咁樣嘅。但係 typical 澳洲 full time hours 咧就係每個禮拜37個半小時咁樣嘅。咁我哋澳洲亦都有法例規定啦，每年有4個禮拜嘅 annual leave，on top of that 都仲有10日嘅 sick leave 同埋 public holiday 咁樣嘅。咁你可能話啦，喂4個禮拜嘅 annual leave 好多喎。咁其實對比翻啦。因為澳洲係西方國家，所以我哋嘅 public holiday 咧只係放西方節日嘅啫。compare 香港嘅話，你係中西合璧嘅話咧，起碼我哋農曆新年啦、清明啦、佛誕啦、重陽啦，我哋呢啲係冇假放嘅。就算你話香港冇4個禮拜嘅 annual leave 嘅話咧，咁其實你拉翻勻去睇咧，其實個 public holiday 數量啦，香港係比澳洲多好多。所以實際我哋一年放嘅假期嘅數量啦，其實香港同澳洲都係差唔多，唔會話好大分別嘅。所以雖則每年4個禮拜 annual leave 好似好多咁，但係因為 public holiday 少嘅關係，所以其實都係拉翻勻咁樣嘅。咁跟住啦，就係呢個叫 dress code 啦，澳洲專業人士啦，專業人士以外啦 ，but whatever 啦，佢哋覺得啦，你嘅 skills， 你嘅技能啦，
係緊要過你嘅包裝嘅，所以就可能同其他國家唔同啦。澳洲人咧係更加喜歡 prefer 休閒嘅裝束咧就去翻工嘅。咁我哋通常啦嘅 dress code 就係叫 business casual 啦。咁何謂 business casual 咧？咁以我自己嚟計啦，咁我翻工咧就主要都係着 polo shirt， 真係去見 client 嘅話咧，我先叫着翻件恤衫咁樣嘅啫。咁跟住褲啦就係普通牛仔褲、長褲咁樣嘅。咁跟住鞋嗰方面啦，初頭我都係有着皮鞋嘅，但係之後翻咗工2-3個禮拜之後就覺得，啲人都咁 casual 啦，都冇乜人睇你啦，你着到咁靚都冇人 care 你咁樣嘅。咁所以之後 around 2-3個禮拜之後啦，就直情連皮鞋都費事着啦。就真係着波鞋翻去咁就算啦。咁所以其實真係非常之 casual 嘅。咁我屋企人見到我翻工嘅裝束都嚇咗一跳，哇！你咁樣翻工都得嘅，即係你好似出街咁嘅款，比平時出街嘅裝束叫做 formal 少少啦，但係又未至於話需要到打呔着西裝嗰啲咧就唔需要嘅。咁有陣時同埋我哋 Perth 啦都係天氣比較熱啦，尤其是夏天啦，即係40幾度嗰陣時咧，咁有好多同事啦都係着短褲翻工咁樣嘅。拖鞋就未見過，但係短褲啦，過膝頭嗰啲短褲都見過有人翻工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啦，就係應該點講咧？叫包容性啦，同埋呢個叫 general rights 嗰方面啦。因為澳洲人啦係其實非常之着重平等呢個 concept 嘅，所以佢哋係嚴禁喺工作場所上面有任何形式歧視，包括你嘅性別啦、種族啦、宗教啦、性取向等等各樣嘢係唔容納嘅。雖然有啲外國人係會歧視 Asian， 但係佢哋唔可以擺到上面話指住你話我要歧視 Asian， 佢哋唔得。佢哋歧視只係暗地裏嘅歧視，唔可以擺到出面嘅歧視。如果你喺職場上係遇到好明顯嘅不公平對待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循法律途徑去告嗰條友嘅。咁我哋公司亦都有自己嘅 policy 係真真正正白字黑字係寫到明，唔可以有任何嘅 discrimination。如果有任何嘅 discrimination 發現嘅話咧，我哋係可以收 warning letter， 甚至乎嚴重到嘅話咧，我哋係可以會被炒魷魚咁樣嘅。咁所以其實都衍生咗另外一個澳洲辦公室文化係幾獨特嘅咧，就係佢嘅結構，公司嘅 structure， 佢嘅 hierarchy 咧，其實係比較扁平咁樣嘅，就冇話真係老細講嘅説話永遠是對的咁樣嘅。做 small potato 嘅話咧，就永遠唔可以發表意見咧，係冇呢樣嘢嘅存在嘅。佢哋會覺得一個 team 嘅運作係所有人嘅 effort， 所以每一個人都係鼓勵你去發表意見咁樣嘅，無論你係咩 level。咁然後就會根據每個 team 嘅 discussion 就會有一個叫 result 去真係 benefit 你個 team 咁樣嘅。就好似我公司自己為例啦，咁就啱啱我哋公司就請咗一個 fresh grad， 啱啱唔知2-3個禮拜前就加我哋條 team 咁樣嘅。咁喺呢個 fresh grad 未入嚟之前啦，咁我就即係純粹八卦啫，我就問下我 boss， 問下啲senior 咁樣就問下即係我哋有冇打算即係俾呢個 fresh grad 去做啲咩 project 咁樣㗎？咁你即係你知道環評啦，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嘅，就唔單止係 mining 咁樣嘅。咁跟住其中一個 senior 就話我冇諗過喎，即係我哋暫時未諗到咁遠喎。跟住佢就問翻我轉頭，我哋有咩意見啊 Kenny 咁樣。咁跟住我就就發表我自己嘅想法啦。咁就覺得點咁，跟住佢哋覺得都 OK 喎，咁所以佢哋就採納咗我嘅意見咁樣嘅。咁所以喺呢樣嘢亦都係好明確睇到佢哋唔會話因為你係食物鏈嘅最低層，我而去歧視你，覺得你講嘅嘢係永遠唔啱聽咁樣嘅，就冇呢樣嘢。所以喺呢一方面嗰個 hierarchy 方面啦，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每個人都可以勇於表達自己嘅意見，目的都係為個 team 好，為個 business 好咁樣嘅。咁就係因為呢個 hierarchy 嘅方面啦，就比較平啦。咁所以我哋喺工作上溝通嗰方面啦，亦都唔需要話太過 formal嘅。即係就算我同老細講亦都唔需要話親愛的老闆大人咁樣咧，亦都唔需要做到咁樣嘅。一個好平時朋友方式咁樣嘅交談啦。
即係普通嘅人與人之間嘅尊重啦，即係禮儀咁樣啦，咁其實就 O K 嘅。即係有陣時同啲 boss 串下佢咁樣咧，亦都 O K 咁樣嘅。所以喺工作上溝通嗰方面咧，亦都唔需要話太過荒謬，正常同人溝通，當一個識嘅新朋友，跟住熟咗之後就可以開少少玩笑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當然呢啲要睇人啦，有啲老師咧係唔中意嘅，所以就大家喺呢方面就執生啦嚇。咁所以就係因為即係好多樣嘢啦，即係 combine 埋一齊，所以嘅 in general 嘅員工關係啦，都係比較輕鬆咁樣嘅。同埋澳洲人啦，亦都唔介意喺放工時間，甚至乎 weekend 啦，就同啲同事啊，一齊出去玩，一齊 gathering 咁樣嘅。即係佢哋會揀埋啲 family event 咁樣，就可能邀請埋啲同事，邀請埋對面嘅老公老婆、仔仔女女咁樣一齊去參加一個 event 咁樣，都幾常見咁樣嘅。你話我自己有冇呢？我自己就冇乜話私人時間就同啲同事見面啦，因為我公司嘅同事啦，好多都係結咗婚，自己有仔女，咁佢哋自己亦都有 family time，咁所以喺我自己嚟講呢，就好少話weekend 啊，放假就會同啲同事出去玩咁樣嘅。咁但係我哋嘅關係啦，其實都係幾 casual， 亦都係同事與同事之間嘅關係都 OK 好嘅，我覺得。咁雖然話我哋澳洲嘅辦公室文化都係比較 informal、比較 relax 嘅，但係有一樣嘢呢，就佢哋都非常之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喺時間上嘅方面，尤其是啦澳洲 typical 嘅澳洲人啦，都係幾早開工嘅。通常都可能會8點甚至乎7點都會開工嘅 ，depends 啦。咁就但係我自己就係9點前開工，就係 around 4點半到5點咧就收工咁樣嘅。同埋啦，佢哋就唔興即興去開會嘅。凡親你有任何開會嘅話咧，你都要起碼要 at least 預早1日甚至乎2日咧去 schedule 一個時間，就話我哋將會喺呢日開會，到底你 O 唔 OK 咁樣嘅。所以喺澳洲嘅辦公室文化上面咧，即興開會基本上係唔存在嘅，因為咁你唔會 expect 到突然間4點半你會 expect 到5點鐘有一個會要開咧，人哋係唔會睬你嘅。佢哋話拜拜啦，聽日先啦，或者甚至乎後日先開會咁樣嘅。咁所以呢樣嘢就有好有唔好啦。即係譬如可能有啲 urgent 嘢嘅話，就你可能會要等1-2日先會有個 result 出到嚟。咁同埋我哋放大假啦，即係譬如我哋plan咗 annual leave 去旅行咁樣咧，我哋 typical 啦，大概都要提早2個禮拜甚至乎4個禮拜啦，即係 depends 你嘅 annual leave 係請幾耐啦。如果你話請一兩日2-3日嘅話咧，提早2個禮拜同 boss 申請基本上都係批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去一個好長嘅旅行，1個禮拜甚至乎2個禮拜或以上嘅話咧，就通常要起碼1-2個月之前咧就開始入紙申請咧，話俾 boss 聽就話你打算有一個 trip 咁樣去嘅，即係 boss 唔會話去 reject 你個 annual leave， 因為佢會appreciate 你係 take 一個 time off 去享受自己你嘅生活，即係當 take 一個 break 咁樣嘅。就好似我上年咁樣啦，即係我上年1月啦，我去完 Tasmania 啦，跟住我去完 Tasmania 之後嗰幾日咧，我就即刻同 boss 講話，我要去新加坡咁樣嘅。咁其實我都有少少15-16驚個 boss 唔 like 咁樣嘅，咁但係我 boss 係完全冇責任嘅，佢係聽到話我要請個 weekend 跟住去新加坡just go ahead take some time off， if you want more leave just take more time off。 咁佢哋係非常之 chill， 即係喺呢個 annual leave 上面，佢哋唔介意你 take holiday， 但係你要盡早話俾佢聽，就喺呢個人手方面安排上面咧，就等佢哋有更好嘅部署咁樣啦。咁之後啦就係 work safety 啦。澳洲係非常之着重 work safety 呢樣嘢嘅，基本上係佢哋 first priority 嘅。咁所以佢有好多嘢啦，譬如我哋出去 field trip 啦，我哋要做好多唔同嘅 risk assessment 啦，譬如天氣啦、山火啦、有冇蛇啦，或者你架車係咪一個 good condition 啦，又或者你自己嘅 field equipment 係咪 good condition 啦，有一個 checklist 佢要 check 晒所有嘢，到底係咪真係安全去做呢樣嘢咁樣嘅。有好多嘢，譬如 office 入邊好多少少嘢啦，即係譬如我哋啲電線外露啊，甚至乎你個電腦啊，每年都要揾一個電工嚟 check 下到底你啲電池安唔安全咁樣嘅。有啲人就可能覺得佢哋係少少事化大，即係一個插蘇都可以當一個 topic 喺個議會上面咁樣講咁樣嘅。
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哋非常之着重 work safety 呢樣嘢，係佢哋唔會話去 skip 一個 shortcut，係真係要好 make sure 自己能夠安全地去 perform 一個 task， 佢哋先去會做嘅。如果唔係咧，佢哋係有權會拒絕嘅。咁之後啦，就係一個叫 rewards and recognitions 嘅一樣嘢啦。咁呢個 rewards 同 recognition 咧，就唔係話人工上面嗰方面嘅。當然打黑工嚟講，人工當然係好重要啦。但係除咗人工之外啦，其實都仲有好多嘢嘅。譬如即係唔同嘅同事，佢可能有唔同嘅 achievement 啦，又或者甚至乎係你嘅工作週年紀念啦。或者一啲你個 team 贏咗一份 proposal 啦，咁呢啲一啲比較少嘅嘢咧，佢哋都會想去慶祝咁樣嘅。就好似我之前應該1個月前啦，就係啱啱我加入呢公司2週年咁樣嘅。咁咧就咁啱撞正就另外一個同事又係同時間生日啦，咁所以就公司咧就特登買一個 cake， 跟住個boss 咧就攞住個 cake 就喺我面前就話Happy 2 years to you, Happy 2 years to you 咁樣就喺我面前唱生日歌。咁其實我當初我都唔知嗰日係 exactly 我自己2週年嘅，跟住係我 boss 無啦啦喺我面前唱生日歌，跟住我就睇翻個電腦嘅日子係喎，原來我已經2週年㗎咯喎。咁所以就係呢啲好少少嘢咧，佢都會覺得係值得慶祝咁樣嘅。同時間啦，就係因為我覺得咁樣嘅工作文化啦，即係佢哋有呢樣嘢啦，就可以令到自己個 team 啦更加 close， 咁就唔會話真係有好多員工與員工之間有一個好大嘅隔膜咁樣嘅。咁最後啦，就係一個叫 kind of 一個 social event 或者一個戶外嘅文化啦。咁就 depends 啦，每一個公司都唔同嘅。咁我自己公司咧就久唔久，可能大概每3-4個月咧就會有一個 social event。咁就係公司出錢嘅，咁跟住又或者好似每一個星期五嘅即係放工時間4點4點半啦，就會有個叫 drinking 嘅一個 event 咁樣嘅，即係你可以 optional 參唔參加啦，就啲人就可能飲下啤酒、吹下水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就我公司就係每2個禮拜，亦都係同公司附近一個 cafe 講掂數咧，就係包我哋一杯免費 coffee 咁樣嘅。咁所以就係有好多啲好少嘅嘢啦，即係一啲 social event， 一啲戶外嘅文化去 brings everyone in a team together。咁所以就係亦都係建立一個 relationship 啦，去 build up 自己同事與同事之間嘅關係，就令到成個 team 係更加好嘅工作環境，係更加開心咁樣嘅。咁 in general 啦，喺澳洲嘅辦公室文化，我覺得係 OK 幾好幾 enjoy 嘅。當然每一個國家都會有佢自己嘅老屎忽，即係我轉呢份工之前咧，我之前係仲有2份工，都係有啲老屎忽嘅存在，即係專係搞屎搞鬼咁樣嗰啲嘅咁嘅。咁所以咧 in general 嚟講，澳洲嘅辦公室文化就係咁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一個非常之唔同風格嘅一個影片啦，就好似同大家傾偈，分享下一啲個人經驗咁樣嘅。咁 instead of 自己平時出街啊，去介紹某一個景點啊，或者好 specific plan 個 topic 同大家講咧，或者可能試下更多呢類型咁嘅影片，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就分享下一啲 experience 咁樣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 channel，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